Hello，歡迎大家嚟到希奇桌遊啊！三高都飛一股阿拉啲損失拉唔到嚟。阿龍可以加一，如果你加有啊。未得，唔係，你要先買錯票，係之後就可以。係啊，好，可以開始你嘅表演啦。係咩嚟咧？鯉魚王30血。睇下先。所以 pass。OK， 抽一，巢月球，巢月球就要要將我食大鑊咧，之後嚟個高級嘅超級球，1、2、3。可能真係要要多一同一時間嘅先得。嚟多個超級球，2、4、6、7，啱嘛？然後咧就落晒嚟先啦，落晒嚟先。都可能多嘅。裁判，點解咁樣嘅？洗晒。多咗你真係。裁判真係咁冇如果點解咁樣？因為我完全唔喎。混亂，我令你混亂。原來你裁判就為咗令我混亂。係。哦，第一招叫我嗰度嚟啦。要炸仔啊！要混亂要炸仔。混亂係咩環？混亂好似炸仔啊！係啊，混亂。打如果你續唔係你出招嗰陣先，我唔出招唔使嘅。係唔出招就唔使，轉就得。咁魚就點下嘅啫，你只係逼死自己啊！係逼嘅，逼死自己。啲好過混亂，然之後咧佢調轉咗就可以睇佢啲船。原來係咁樣。哦，原來有招咁。pass。好，抽一。阿龍虎爹係做咩？唔知道，我抽2掉你一張手牌，俾張手牌我哋，就掉呢張啦。咦？小馬呢隻。巢月球先。巢月球攞隻。好似見到咗嘅3粒全中。冇拉人，攞隻冇拉人。兩彎好過分。小國民 ，OK， 今日有冇玩完？一睇留意贏唔好玩。都係呢一，我知啊，好都冇嘅。同埋你一粒就切咗好多次。哦係啊，好啊，冇拉人切佢。我帶我上去，開第一招極掉你最上面嗰張牌入戲牌度，就咁樣冇事發生嘅。嚇 ？OK。係。係嘛？係。pass。你知冇嘢做咁啊？點解會係咁樣嘅？我傾啦。緊要啦，你咁棘啊！我再掉多你張手牌先啦。掉牌去。係。好到你。咦？冇曬啦，冇曬。你唔使進化嘅，你有冇攝糖果啊？到你啊！我想問你有冇攝糖果？要去當鉗玩。抽到嘢未啊 ？pass。咩料啊？咁啊，我火星一下先，我抽2張掉你一張牌。點解唔直接咩嘅？點解唔直接咩嘅？冇用，我打落去都。你仲要俾人攞獎賞卡費事啦。哦。都冇乜意思啊嘛。OK。係嘛？掉咗一張先，開記掉一張牌先。點解？好到你。大5嘅決斷啦。都冇咩用啊！有呢個都。直接嚟啦！有咩意義咧？因為你可以狂傷害啊嘛。點樣狂傷？唔係你一陣俾人抌走咗，你連進嘅機會都冇喎，你自己諗。哦。啲咁多牌可以進啦。我就直接進咗先啦，唔搞咁多嘢嘅。睇咗先。好。pass。抽1。阿龍虎爹棘到黐線。咁啊，就我幫下你啊。幫我。我裁判一下啦。哇！佢真係幫緊你喎。跟住掉嗰啲牌嘛。傻啫。但係起碼你有牌換先啦。係咯，起碼你有牌嘅依家。真啊！假希望都係希望啊嘛。插一輪。咁啊，唔掉牌啦，直接打你120啊！如果我用呢招打到你氣接打，我都係張 price card，攞2張啫。出去啦！手苦中需健交。好啦。
3決定先。好。抽嘅。到強抽。原來阿龍呢副係咁樣玩嘅。火星抽2張掉你1張牌。洗洗先。做咩啊？洗要能量。掉呢張啦，掉張水。好。之後打你120。減30，即係90。唔係嗰個有40嘅。好。OK。係。有進化。先打你280。好。然後你自己揀一張牌掉咗佢。收翻。係。自己揀一張掉咗。攞一張 prize 卡。抽1。燈迷獸。又嚟。邊個識用估啊？鬼知咩？放棄。好拉油。抽2張。你做乜唔睇對面嗰啲牌嘅？佢唔知，佢放棄咗啦已經。繼續好拉油。然後混亂對。係調轉。喺上邊嗰睇有咩技先？總之混亂就係你用招式嗰陣就擲印掣啦。如果正面就成功打到對面。如果混亂唔係 keep 住混亂㗎。如果失敗嘅話咧，就會打翻自己30張。pass。仲穩陣。火星抽2張掉2張頭牌。呢隻。搞唔掂我咩？唉，咁啊，咁啊，點啊？兩位各懷鬼胎咁樣，唔知搞乜？我搞串個牌子走進，拍一張驚嚇箱，攞翻你張力兒王上手，個暴利龍。暴利龍？係啱先掉咗佢2張。上手啊？係上手，然後咧，我要用第一招技拆開你所有手牌線，俾我睇埋有咩。然後可以掉你一隻 Pokemon，然後我只用佢1招招式。哇！我用佢下面嗰招180，如果你有傷害指示物，再加180，打你360。即係死咗啦！哇咁勁嘅咩？哇咁樣玩㗎？係咪幾多張啊？2張。2張。勁唔勁啊？呢個分好勁。哇！哇！原來嗰隻鬼係呢個啊？驚嚇箱。呢隻係啊，呢隻係。所以點解我要滿4隻咁解？哇！好卑鄙。Oh my god！哇！唔怪之你話要入4啦。得唔得 ？Pass。哇！抽1。我激到癲喎！哇 ！Ocean 呢啲 deck 真係出其不意喎，大哥，都唔係正面打你啊！誒，進埋先啦，擔架3隻我食大王上嚟，好卑鄙。然後咧插1能俾佢，然後咧我記得你手上仲有一隻 Pokemon 嘅，我掉埋佢先，俾我睇下你就牌啦而家。咦？呢隻咩嚟㗎？但我冇水能啊，可惜。係咪？我冇水能就用唔到啦。啊，係嘅咩？佢掉最多2張基本能量，基本水能。咁我又掉你卡咪龜啊！好，掉你卡咪龜，然後打你50。即係20。係20。多啦。係。pass。其實都冇咩好做，佢呢啲地方。再睇多次你手牌先，有咩睇啊？掉埋呢張啦。好，冇嘢做，不過用唔到佢招嘅，好在。千金小姐喎！阿龍好似有啲機喎。千金小姐啊，竟然係喊出嚟。究竟有冇幫助咧？千金小姐都可能有嘅。我諗都係少少嘅啫。好 pass。收1。咁啊，好唔好意思，但係我想裁判一下先。真慘。喊出嚟。有幫助，到我呢張裁判出嚟嘅至少。好。然後睇你手牌，俾我睇下咩話？咦？呢張好熟口面喎，就掉佢啦，3個6頭。係咪死？咦？3個6頭打。死咗啦！啊唔係360減30，我死咗。哦，輸咗，你玩咗。哇 ！What the hell？ 大炒啊！搞窩啊！勁唔勁啊？搞緊啲窩啦，龍呢副 deck。激到黐線。